有啲乜嘢嘢可以令到佢個估值喺一份業績之間，大家覺得煥然一新嘅，我要俾翻一個高好多嘅估值你先喺港股入邊。即係呢一樣嘢包括嚟緊小米啦，包括嚟緊1211啦，包括嚟緊嘅700啦、3690啦，好多隻都未出嘅。咁但係你會唔會可以因為今日係其實未反映到 DeepSeek 呢樣嘢？咁喺唔係佢哋講完一大堆有關 AI、有關 DeepSeek 嘅嘢，然後就能夠砌一個高估值俾佢呢？Hello， 歡迎收睇今集嘅 Trip Talk。咁喺我隔離咧就請到重量級嘅嘉賓 KO Sir。唔重嘅。Hello KO。Hello Anna。Hello 大家好。Hello 致富嘅觀眾。係大家好。咁最近呢個市啊真係好挫啊！美股挫完咧，而家到港股挫喎。因為見到港股咧，其實今日咧其實已經跌緊400幾點啦。咁唔知啊 KO Sir 覺得即係最近個市咧，之前就話即係可能有一個東升西降嘅現象啦，但係好似呢一日又好似推翻之前嘅説法咁。不過咧就嚟緊就適逢業績期啦，即係會唔會港股有啲可能績優股表現得好啲，會帶動翻港股個氣氛再一次向上咧？你覺得？阿里巴巴有，大家就期待700有。咁期待700有咧，700就要帶動一眾嘅科技股，一定要加大佢嘅資本開支。咁呢件事我諗大家都會諗噶啦，但係佢同一日咧係有 FOMC 嘅。咁如果 FOMC 19號係啦，FOMC 唔夠鴿咧，咁都係死嘅。因為而家我諗30%係跟美股，多數我哋係跟 A 股。咁點解有時我哋而家仲浪緊23,400喎？點解咧？咁最主要嗰樣嘢就係因為 A 股其實冇真正地去大跌，因為佢喺度浪住咗嘅。包括其實琴日咁樣啦，琴日你見到哇跌成1000點嘅道指，然後上到嚟可以今日可以港股跌1點嘅，琴日佢特別 U 到跌1點。係啊，本身跌緊500幾，跟住得翻1點，係啦。係啦，咁其實 A 股係好幫到手嘅。咁但係呢件事能唔能夠持續咧？或者就係如果喺個資金面，如果真係環球都衰退嘅，或者呢一個係一個今日嘅主軸啦。變成咗就係大家對於一啲風險資產，包括股票啦，甚至乎風險嘅市場啦，呢一樣嘢係會諗後一步先嘅。我諗晒一啲相對低風險嘅嘢，咁你成個市場流動咪細咗咯。咁所以呢件事你喺個資金流喺港股大概都見到嘅，亦都唔係話而家外資瘋狂地去買貨，外資瘋狂地去超配緊個港股。呢一樣嘢其實你可以見到佢哋有買，但係佢哋有買同佢哋落場係咁炒係兩樣嘢嚟嘅。係啊，即係外資嘅呢個概念咧，我諗大家觀眾都成日聽新聞就話今日外資掃貨，又話即係北水又回歸。但係其實呢啲消息咧，即係你睇咧，其實係咪都係有陣時市場都可能後知後覺，或者啲投資者可能齋聽呢啲消息去追貨，其實都比較容易大風險喺度咧。因為其實如果你23,000點樓上去買港股嘅，買正股嘅，其實你而家圍落去條數，你冇乜得賺嘅。呢一個係第一樣嘢啦。咁變成咗就係喺港股你玩高追呢一樣嘢咧，唔緊要嘅，唔緊要嘅。但係睇得好緊咯，就係呢一隻好喎，或者呢一隻係強勢喎。咁一路追強勢係冇問題嘅，但係追到一個位，以為啲強勢股唔係再去破頂咯，或者同個市開始有啲唔相符一齊行咯。呢個時間你開始要驚。咁你見到110係咁嘅，你見到981都係咁嘅。咁變成咗咧，而家好多嘅錢咧圍住咗，不停地去短炒啦，不停地去或者甚至乎就係哇北水係咁流入喎，但係北水並唔係一個可靠嘅資金來源嚟嘅。第一，北水唔係成日都贏錢。第二就係你唔知道北水 total 有幾多錢，因為大佬你即係大家話大媽點，其實佢就非常有錢嘅。咁第三樣嘢就係佢哋走嘅話快過我哋。係啦，咁變成咗就係如果我跟佢哋咧，我就慢咗好多步啦。流入係啦，第一樣嘢係咁啦，第二就係我流入係破紀錄喎，跟住之後但係第二日又走翻喎，咁嗰件事係咩嚟嘅咧？其實就係一啲不停地去 loop 緊隻2800同2822嘅嘢嚟嘅，入邊嘅成100幾廿億都係玩緊佢哋。事實上係咪真係瘋狂地流入咧？咁或者就係好啦，瘋狂地流入去係咪一路都嗰隻個股係咪一路都因為有北水而去係真係唔會跌，定係你見到北水流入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位，
就係咧大跌嘅股票咧，通常都流入得多嘅。係。你比亞迪配股，佢流入得多。700大跌，佢會流入得多，會係呢一種即係變成咗我一跌落嚟我就買。咁同我哋嗰個諗法其實係唔同嘅。我係跌落嚟係應該驚。係跌落嚟係邊個買嘅？係完全相反啊！係啦，完全係分別。所以完全唔可以信一個指標咯，即係要睇市場好多唔同嘅指標係而去睇嘅。咁你頭先有講過，睇就好似阿里巴巴喎。咁而家阿里巴巴都比較高位喎，你又點樣睇啊？而家個價位？佢第一次140蚊附近，佢個動力好夠嘅。第二次再去試140蚊，甚至乎上到去145咧。嗰個動力咧，整體係跌咗好多嘅。咁呢件事同啱啱我哋一開波講話，外資買緊貨，唔係咁啦。咁如果係咁嘅，繼續推上去啦。因為喺港股有一樣嘢幾得意嘅，大家可以留意翻前2、3次炒反彈浪啦。你當3000點啊、4000點都係反彈浪啦。你當佢每一次炒反彈浪咧，佢都冇停嘅。佢都係直接行一級高過，一路上一路上一路上嘅，咁啊變成咗咧。假如個市佢磨得耐咧，嗰個狀態咧就係大家我食咗先，因為去到尾大家都知道，咦唔係喎，我立心都唔係去做呢一樣嘢嘅喎，唔係諗住好長揸呢啲股票嘅喎，見你唔喐啊，我走咁啲，跟住你就會堆壓咗一啲嘅沽盤，變成咗就係好啦。假如而家你港股喺一個23000到24000啦，你當呢度1000點去玩啦，咁你呢1000點去玩，我最少我要搏都翻去23000附近，我再望係咪值得啊？而唔係我23600，我23700，然後買，我覺得我上邊仲有900點嘅1000點嘅升幅啊！呢一樣嘢就變成咗，因為你一止蝕落嚟。你都係600-700點，咁變成咗你根本冇值博率可言啊！但係個業績期會唔會帶動恆指再上咧？你覺得？即係24000其實短期都係見咗頂㗎啦，係嘛？有啲乜嘢嘢可以令到佢個估值喺一份業績之間，大家覺得煥然一新嘅？我要俾翻一個高好多嘅估值你先喺港股入邊。即係呢一樣嘢，包括嚟緊小米啦，包括嚟緊1211啦，包括嚟緊嘅700啦、3690啦，好多隻都未出嘅。咁但係你會唔會可以因為今日係其實未反映到 DeepSeek 呢樣嘢？咁係唔係佢哋講完一大堆有關 AI、有關 DeepSeek 嘅嘢，然後就能夠砌一個高估值俾佢咧？即係呢一個就係變咗大家都係一個未知數，定係我今日由700咁計啦，由400蚊升到去540蚊，升咗140蚊啦，3成幾，升咗140蚊。咁呢140蚊係咪其實已經反映咗佢對於 DeepSeek 嗰個估值重估嘅位咧，已經係500蚊附近係一個 fair price 咧？呢一個就係個市場都未俾到個答案出嚟噶嘛？係嘛？咁所以我喺500蚊再搏700上540，然後我回頭我攞翻40蚊嚟止蝕，呢樣嘢係唔合理嘅。除非700有一個再新啲嘅嘢，哇！我好勁噶啦，而家我直接同梁文峰有啲咩合作噶啦，因為琴日出嚟嘅消息就係梁文峰唔想揾人合作，因為佢大把錢，係啦，唔使揾人入股。咁如果呢有啲咩再進展嘅，大家再去後邊有啲刺激嘅程度去炒咧，呢個係後邊嘅事。但係今日你睇咧係冇嘅，係啊。所以其實呢個業績期可以點部署咧？投資者即係譬如嚟緊都咁多重磅股陸續公布業績啦，咁指數你又睇即係可能都係23000至24000區間上落。咁如果譬如我當係炒股唔炒市啊，即係股份方面，你覺得盡量係即係配置翻咩類型嘅板塊會比較好咧？首先要諗。DeepSeek 下個禮拜出 R2 嗰個第2個版本啦，新版本啦。咁個刺激程度仲有冇咧？如果仲有嘅，我追翻睇翻住幾隻股票，咁可能就係268、992，咁992今日跌得勁啦。咁但係本來佢都係應該係做即升突咗咯，可以話佢本身接到，其實佢係接到呢件事去做嘅992。係咯，佢本身但係之前都升咗好多。另外就兩隻股9988同埋700。咁如果佢哋都好翻啲嘅，你9988冇穿到125，跟住700冇穿到去480，你其實都仍然係都係靚嘅嗰陣，都係高，都係叫做相對係強勢嘅嘢啦。但係呢件事就係我哋最怕咧，因為你經過咗10月8號嗰一次咧，嗱今次唔係10月8號噶啦，
因為今次有浪過喺度啊嘛。但係你會驚就係，如果一跌落嚟嗰一下咧，佢直接穿位咧，佢一穿就急行得遠啊！呢一樣嘢係對於我哋，喂，如果我真係例如 set 咗呢個位止蝕，我一搣收咗，可能我就已經直接正股都爭幾個 percent 嘅。咁呢件事要留意埋，既然係咁，我會唔會唔搏埋後邊咁多咧？而家我等埋先咧，即係你變成咗咧。另外就係有一啲嘅貿易限制啦、關稅啦。今日特朗普講話，喂，25% 關稅咧，未必係終點嚟嘅。呢件事你一講咧，就算佢往後就咁齋噏，你都會驚。因為琴日玩得好勁嘅，琴日又刪電掣啦，跟住又電力緊急狀態啦，好多嘢玩。咁變咗，如果我要去喺港股度繼續揀一啲我完全唔受關稅影響繼續揸嘅，咁可能你要揾翻一啲完全係央企、完全係中特股，真係呢一轉估值重估完，然後去回翻落嚟，我都仲有機會可以去買嘅，咁變成咗嗰啲就相對唔使煩咁多。因為嗰啲走勢就比較悶啲咯，係嘛？因為咧，你有機會分兩樣嘢。其實今年啊，點樣都要買中特股噶啦。點解咧？因為你中特股係有機會，如果個關稅再猛烈啲，因為港股升有3個原因嘅啫。關稅嘅延遲啦，即係佢冇喺2月直接收你啦。跟住之後第二樣嘢就係佢個 DeepSeek 啦，第三樣嘢就係你個憧憬兩會啦。咁呢3樣嘢其實令到喺1月尾到3月頭呢一個市咁強啦。咁但係有啲乜嘢嘢係可以持續落去咧？咁你 DeepSeek 大概就係諗唔會點持續落去，因為炒嘅機會會大啲。咁第二樣嘢就係關稅延遲，而家知道幻滅咗啦，冇咗關稅嘅蜜月期啦。因為每一個俾美國搞嘅國家，佢哋都係講同一樣嘢嘅。你留意翻墨西哥有啦，加拿大有啦，都係話點解你唔收中國嘅？或者就係我收翻中國，你唔好收我啦咁樣。咁呢啲係一啲好壞嘅行為啦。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咦，其實如果大家就算唔單止我哋喎，環球去睇關稅呢樣嘢，其實中國都係一個重心要去對付嘅一個國家喎。咁對於美國嚟講，咁呢件事就有機會後邊就影響到有好多，包括一啲資金外資嘅配置啦。即係其實呢樣嘢唔係好 make sense 啊！你明知道一定要加關稅，然後我又不停地外資去催，我要加大配置去港股。咁即係話其實你中港股市本來喺美資又好外資又好，佢會覺得係一個高風險嘅 market 嚟㗎嘛。因為你有一啲政治嘅因素影響到佢嗰個增長啦，或者每股盈利啦，甚至乎佢自身個本土經濟啦。咁呢一樣嘢點解喺外資會覺得我唔買美股就嚟買港股咧？即係呢一樣嘢係今日個市你都大概會見到少少嘅。係啊，咁變成咗你要買幾樣嘢，呢幾樣嘢你都驚嘅。咁最唔使驚嘅，或者可能到年尾然後你收到息，再我贏到10個8個 percent 嘅正股，咁可能就會係中特股。咁剩翻嗰啲咧，咁你一堆嘢係穩陣嘅，咁剩翻嗰啲就係有啲咩消息啊，大家跟住去炒下咯，係咯，即係港股仍然係非常之咁賭場嘅，極賭場嘅，越嚟越賭場係嘛？越嚟越賭場，同埋呢一件事就係你賭場唔緊要，因為大家都有賭性。咁你大家都有賭性嘅，只不過就係我以一個短炒同你去短線去賭下1000幾百點嘅嘢啊，定係我諗多咗？我覺得呢件事完全係改變未來㗎啦，改變晒中國嗰個經濟㗎啦，係咪咁樣先？其實都未係嘅。你睇翻啲國內經濟數據都唔係真係咁 support 到個市繼續行嘅。你見到啲 CPI、PPI 啊，或者各樣嘢，其實今日國家兩會去開埋出到嚟都係講我哋要繼續搞呢樣搞呢樣，嗰啲都係嗰一堆嘢啦。咁但係嗰一堆嘢特別消息流出嚟。或者咁講，我已經流咗出嚟啦。係咯，已經流咗出嚟啦。係。咁或者我哋睇下阿里巴巴，開下阿里巴巴個圖，即係有好多人咧，其實可能已經坐咗貨啦。咁所以而家佢哋都算係橫行區嘅。咁你如果坐咗貨嘅投資者，你又覺得喺咩價位應該要留意翻咁樣咧？佢呢度咧有幾日都喺呢條線喺呢度彈翻上去嘅。呢一個係一個短線嘅一個幾大嘅支持位，因為佢中間出咗一個幾大嘅長方形。
係由佢呢個係2月尾開始出現咗一個長方形，2月尾開始冇破頂啦。係啦，咁假如佢唔破頂，而你破底嘅，咁你係咪有機會轉勢？你成個長方形喺度喎。係，但係佢依家就係唔上唔落，所以有啲人揸咗就唔知放好定唔放好，就喺度等緊業績啦。可能啲人。如果你本來係低位買咗上嚟嘅，我覺得最少你喺呢啲位你都減一半啦。你減一半，我免除咗我跌落去嘅風險，而唔係睇個面價去減。係啦，因為你睇住個面價啊，我想賺到幾多，但係你唔睇其實，我後邊其實同時間面對緊啲咩風險㗎嘛，係嘛？即係你止蝕啊或者止賺係睇呢一樣嘢㗎嘛，就多過睇啊而家我到價啦，我要食糊啦，即係未必係咁樣。即係甚至乎我133、134呢啲位，而家133個幾啦，咁而家走去減嘅，我真係企穩翻84，我走去再買過，呢件事係第二樣嘢嘅，咁。到時有其他嘅消息，你靈活啲，再追翻啫嘛。即係你唔係話我走咗唔買翻噶嘛，或者就係一世阿里巴巴都唔好嘅，或者就係一世呢一隻股票都好嘅。你美股已經完完全全表達咗俾你睇啦。唔可以咁樣。係咯，大家開心咗2-3年啦。走，跟住你而家咪死得啦。係啊，或者就係你喺22年買，你仲贏緊；23年買，你仲贏緊；24年買，年尾買咧。都開始要輸啦，係啊！呢件事好似講緊樓市咁樣，係差唔多，即係你永遠都一個循環，你美股總有一日會跌㗎，總有一日會升。但係啲人死都唔信就，高追，而家咪跌咯，仲要跌得咁深啦，已經不知不覺間開始出現翻一啲機會嘅，其實美股佢好，如果可以再跌多深少少，或者係買入嘅時候，納指可以試到DeepSeek當日做嘅低位，咁有機會可以試去嘅。因為仍然係一個最實淨嘅 market 啦。即係你自己都傾向炒美股嘅科技股多過港股係咪？因為港股好似而家呢一輪你都話停一停先啦，反而美股跌到某個水平，其實都有一個吸納嘅價值喎。因為佢第一樣嘢其實你見到嗱，當然好多對沖基金減咗嘅喺美股，尤其七雄啦或者 Batman 啦8隻啦，咁但係好多 long 分咧，其實佢哋未特別地減嘅。咁變成咗就係佢哋如果要踩翻勻個價，佢哋去到一啲咩位出手咧，其實等於 Cathie Wood 咁樣啫嘛。佢無啦啦啊，我而家就去撈底啦。咁好多人會覺得其實撈底未必錯，呢一個位未必錯嘅。如果你以一隻分嚟講，佢係未必錯。係，即係始終 long term 啊嘛，係咪？係啊，但係如果以我哋咁樣去接咧。我哋冇幾多注接，係啦，人哋嗰度可以分注，人哋可以分注，人哋可以好多其他嘢嘅玩法，甚至乎段永平講嗰樣嘢啦，就係跌到落嚟 ，Nvidia 開始出現興趣啦，可以去諗下買啦。咁但係只不過就係呢一段係咪即時做嘢咧？定係我今日維持喺美股波幅大嘅，我繼續有啲波幅嘅炒作咧？咁再要加少少嘢，就係今日有冇一個好嚴重嘅經濟衰退，就係睇講減息或者全減息個市場受唔受落。如果你喺3月尾 FOMC 放完鴿之後，一路有一個減息憧憬、減息預期，而個美股係唔升嘅，咁或者升得好少嘅，咁有機會就係成個 market 其實都諗緊做一個炒緊個衰退。當炒衰退咧，咁大家手頭上嗰啲七雄啊，嗰一堆或者一啲經濟週期股啊，全部就會開始諗，其實你哋值唔值咁貴呢？咁就會諗位去減啦。咁所以而家美股都係驚驚地嘅，暫時仍然要驚嘅，但係短炒啊非常開心。咁啊，如果啱啱提到講阿里巴巴嘅，要開始睇埋呢就係美股嗰隻巴巴。如果美股嗰隻巴巴呢，因為外資參與程度係多好多嘅。即係個外資嘅活躍度高好多嘅，因為佢哋咧，但個走勢都有啲相類近，係跟住嘅，係啦，都係相類近。咁如果佢巴巴一路呢個過唔到，甚至乎美股啊巴巴穿83咧，要驚嘅，因為佢嗰個雙頂 M 字樣係明顯多少少。因為點解好多人咧，其實咧，你諗一樣嘢就知嘅，點解 buy back 喺美股，唔喺港股，因為呢件事係一個大行嘅分析員同我講嘅，因為唔使交印花稅，就係咁簡單啫，係啦，所以變成咗有美股就揀美股。點解嗰邊嘅資金流會勁過香港？
呢個係一個，因為外資兩邊一係我買翻，喂我美國時間我又唔使俾錢，咁我梗係揀咗美國時間先咯。美國時間係咪先係咯？呢個時區問題加埋你個稅嘅問題，咁美股嘅巴巴緊要過睇香港嗰隻9988嘅。但係不過兩隻都比較似個走勢。咁即係700咧，700其實佢成個圖嗰個走勢都一浪。即係一浪高於一浪都幾穩固喎，即係其實下個禮拜3業績啦，咁依家有貨嘅投資者，你又建議係點樣部署咧？我自己減晒嘅，我自己走晒嘅，我516蚊走晒嘅。靚價喎，差唔多嘅啫，同你而家爭緊6蚊，係啦，唔太多嘅爭緊。點解會走咧？就係在於第一，你覺得佢個動力唔太夠；第二就係你再推上去個直播率有幾多。咁第一樣有冇本事540幾蚊走啦，咁第二樣嘢就係你見到假如而家喺500蚊度不停喺度喺呢啲位嗰度喺度橫行咧，反而就係我等你下一轉我再去買過，我今日我袋咗呢一樣嘢先，之後你唔行嘅我冇損失，你行嘅我先至你行我行。係，或者再買過咯，再買過咯，係咯，即係業績好咪再追過咯，可以。同埋咧業績好咧，你有好多次咧，其實700嘅業績咧都高位獲利回吐，都係高開低走，或者就係一個魔咒咁，永遠都係咁玩。因為700份業績其實咧係以往我幾份業績咧。最近嗰幾次都會係冇嘢睇，係嘛？都係即係比較平穩啲。不過今次有啲人就話，可能個內地遊戲業務會做翻好啲啊！你自己又點樣睇佢呢個板塊㗎？如果講內地遊戲業務，本來都係一個好實淨，而大家又唔會預期買好多。係。大家唔會預期話因為遊戲業務得，所以我要買好多700。咁轉或者要大家真係睇翻之前去炒上嚟，因為啲乜？因為大家相信佢有本事、有能力可以做得到一啲嘅 AI，咁所以先至會炒上嚟呢一轉升，唔關遊戲事。如果關遊戲增長事嘅，其實700或者網易或者其他嘅遊戲股唔會升咁多，唔會係啦，唔會升到咁多，同埋唔會有啲嘅遊戲股個股價係好殘。呢件事其實你係分到係咪炒緊遊戲、炒緊 game？ 因為你冇可能就係。而家喺個高位度，然後你話 game 得，所以再踢上去。而家要再踢上去，可能都係因為翻 AI。即係都要等有新嘅 AI 相關消息，佢先會再炒多一陣咁樣啦。係咁睇下啲車股啊，即係車股都發得比較勁喎。琴日美股嗰3隻車股就升好多，但係港股呢邊就唔係好跟升嘅。咁啊，即係車股究竟你點樣睇咧？即係而家譬如美股 Tesla 咧，就已經好多壞消息喺度困擾緊啦。咁你對新能源市場呢一個汽車行業，你又有啲咩睇法咧？如果炒車股，又有啲咩建議俾投資者咁樣咧？我覺得如果你今日3隻要揀，即係為少你3隻揀咧，其實最實淨而有啲錢襟燒，而又真係有多少少概念咧，其實應該就係隻理想嘅。就同埋佢相對上個價冇咁貴。呢一個係即出到嚟咧，其實你話講車再好大增長冇㗎啦。唔好諗咁多增長啦，係啦，唔好諗到一個好美好嘅故事。因為大家都，因為大家其實知道過去幾年點玩啊，見到個交付量啦，或者你見到個政策嘅扶持啦，呢一轉係咪真係佢哋好多咧，好正咧？或者對佢哋好大嘅刺激咧？唔係啦，已經。咁變咗就係你係我揀翻最大嘅，咁1211升上嚟，唔係因為佢車賣得啊嘛，係因為佢有天神之眼，所以車賣得啊嘛。今日佢哋嘅戰場唔係淨係車啊嘛，係啊，淨係車嘅話，我諗自動駕駛啦，跟住即係有啲話要做到機械人啦，有啲話架車要識飛啦，有啲架車係識游水啦，係啦，咁你1211一早嘅，佢有隻海豚一早識游水噶啦，咁變咗就係今日唔係單係講緊車咯。係啊，咁同埋就係如果你講話關稅嘅，其實關稅驚嗰個係比亞迪，咁但係暫時未見到太大嘅影響。咁比亞迪咧，佢最多嘅新聞係咩咧？就係最大嘅新聞咧，就係批咗個口貨啦，407億錢啊，終於都批咗啦。咁咧人哋已經收到股票啦。咁而家佢哋係贏緊10蚊嘅，係啦，因為贏緊20蚊啊，sorry，335個2啊，係啊，咁而家贏緊20蚊嘅。咁就係大家最大睇住嗰個價咧，就係個配股價335個2。咁呢啲位如果唔穿嘅，咁相對上車股其實有機會仲
仲實淨過科技股啊。因為科技股個估值冇車咁容易去 value。係。即係車起碼有啲實業去支撐你去計翻，到計到數係啦。但係你科技股就係我喺呢個數，如果我俾晒你，你係咁多嘅啫。即係阿里巴巴核心業務佔咗70%㗎啦。或者700淨係靠微信廣告、遊戲呢幾樣嘢一路，其實已經大家大概估到晒你條數係點。喂，你後邊嗰度有幾多咧？咁呢件事係估唔到。咁但係你而家大概如果我有天神之眼之後，可以買多幾多車咧？但係佢又變咗少少用科技嘅角度啊。係咯，係咯，即係佢又有傳統嘅汽車，又有新能源，又有一啲 AI 嘅元素，即係佢嗰個估值嘅憧憬嘅空間可能會更加大。估值本來都唔係平嘅，幾隻都唔係平。咁啊係，都係貴。都係貴嘅。如果要計嘅話，其實你計翻數嘅話，阿里巴巴仲平添。但阿里巴巴點解佢唔繼續升上去咧？因為大家講港股平，而家嚟到呢個位，我覺得係幾 fair price 嘅，即係幾合理價㗎啦。你再升上去，其實已經係講緊反而有啲唔合理係嘛？係啊，再要停一停先咯，又停一停先咯，或者你再點解俾呢一個估值咧？即係你要令到個市場信服呢件事。起碼有多啲消息去炒作先啦，係嘛？咁啊小米咧，小米都多人關心嘅，係啦，開下個小米圖我哋。小米即係佢都比較多概念啦，依家同埋佢升得上嚟嗰一浪都比較急，咁應該好多人都揸住咗嘅依家，因為之前都資金都流入得好勁嘅小米，咁你又點樣睇嘅？小米去出業績，大概因為佢個 capacity 係好 full 㗎啦。你一個月有幾多出到幾多架車？一個月嗰個交付量有幾多？你可以間廠出到幾多嘢？或者你能夠有幾大嘅增長？其實某程度上都計咗，你計唔到嘅係雷軍噏乜。咁但係佢有幾樣嘢係令到大家會驚嘅，因為佢咧升得快過個市，升得多過個市。但係佢而家個樣咧開始一級低過一級，咁開始個 market 大家會睇你其實點樣去做到60幾倍嘅 PE 咧？你點做到咧？大家計到數噶咯喎，你有啲乜嘢再上去咧？定係佢着皮褸？佢着皮褸，所以佢要做芯片咁啊？係啦，即係之前咧佢做電話咧就扮阿 Steve Jobs 係啦，咁呢件事咁其實同小米一樣啫，小米都係咁嘅啫。只不過就係你抄到抄唔到啫嘛，係嘛？跟一跟個熱潮，令到股價係再起飛。變成咧有少少小米而家你買就冇可能嘅，真係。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嗱而家你話咩50幾60蚊，我30幾蚊一早已經覺得喂貴啦，唔好亂嚟啦，係啦，但係升得到50幾蚊喎。係啦，仲要升咗一倍喎，因為30幾蚊真係已經好高，破晒之前嘅高位，但係依家仲升過20蚊。因為咧，其實咧，你要可以睇埋咧，小米咧，雷軍首富嗰一日咧，係邊日咧？係2月28號嗰日，出 news 話佢有機會已經變成咗首富。之後你留意翻，佢一路上唔翻2月28號嗰啲高位嚟嘅。其實係喎，好似 cap 咗咁嘛。沽貨係咪雷軍自己？我唔做首富。係咯，係啦。即刻。咁所以唔好再升啦！嗱，再升我首富㗎啦，喂唔好啊！即刻出翻啲貨。係啦，所以你有機會咧，而家小米咧，你真心講上升空間咧，如果你要計，可能中芯仲勁啲，因為中芯都仲有一個愛國嘅概念。係。但係你小米而家嚟到呢一刻已經係。你要出嘅嘢出晒，你要計嘅數計晒。咁一係個市好威風，但係個市就算好威風，佢都唔會再係領袖。係呢一個係都要停一停啊！佢係啦，呢一個會跟升，可能都會破頂，但係唔係前邊嗰半年帶住個市升。係即係唔係升市嘅火車頭啊！即係佢要唞一唞咯。咁你頭先都講到中芯國際，不如睇埋中芯國際啊！即係呢一隻。即係其實都比較跟消息炒啊，咁風險就比較高嘅，我自己覺得係。咁你有啲咩建議俾啲投資者咧？唔好喺呢個位再買正股，佢已經係貴到不得了，同埋佢冇交過一啲好實際嘅數字出嚟話俾你聽，我值呢一個價嘅。係。佢真係純概念，哦得㗎啦，而家我哋取代 TSM 㗎啦，咁樣去諗嘅啫。即呢一個行為，你可以話係北水嘅行為啦。
咁但係你係北水嘅行為，佢會變咗我高位勁波動，我高位勁突然之間砸10% 落嚟會有，變成咗你係高位度炒個波幅，或者就係你你要去再諗搏破頂，你要有啲真係去自己自身出嚟嘅好消息，甚至乎有機會，如果真係講制裁芯片嘅，有機會去升多下嘅。有機會升多下，同埋留意翻910同110兩個圖，其實係一樣。好似喎，係咯，頭先啱啱咁，又係兩個雙頂咁樣，一頂低過一頂，而大家都未穿各自嘅第一級支持位嘅。咁如果穿第一級支持位，喂啲資金係咁買，但係點解我個第一級支持位會穿咗嘅咧？你就要開始去諗，因為首先如果計基本面。阿里巴巴應該180蚊啦。如果計基本面，700應該500幾蚊啦，差唔多呢啲位啦。點都好多就係佢基本面有折讓，有折讓同埋有偏入，有兩樣嘢喺度。咁但係呢件事就係走勢走咗喺個基本面之前啊。我基本面幾好都冇用，但係呢一刻大家覺得喂唔係喎，我好似爭啲喎。呢一個就係。點解有時我淨係齋睇基本面會輸錢嘅一個原因，或者就係有啲基本面唔係一個唔係一個我完全全知嘅角度去睇呢一個基本面。咁俾少少總結你頭先講嘅嘢啦，就話即係其實業績期即係港股有啲都可以跟炒嘅，但係咧都要睇翻即係可能佢嘅走勢啊或者消息去配合啦。咁而家有啲坐咗貨比較即係高位嘅就唔好高追啦。但係如果咧有啲到咗價咧都可以分階段咧止賺嘅。咁而美股方面咧你都比較睇好嘅，因為有啲美股你覺得而家咧就比較個價錢就吸引啲，就可以分住就逢低吸納。開始諗係啦，可以去買，但係嗰隻就唔係 Tesla， 因為 Tesla 係一個完全搏技術反彈，唔係一個搏去估值平。因為 Tesla 跌極落嚟都成100倍 PE 嘅，唔好亂嚟。咁投資者都想要翻一啲可能阿 Ko Sir 俾翻啲心水股，即係你有冇話即係邊幾隻你自己最睇好，可以介紹翻呢一個階段可以部署下咁樣咧？如果你喺港股定係美股啊？港股業績期。如果港股業績期嘅話，呢一轉你要再去買股票嘅，一係你等翻啲電信股回落嚟買。一係你而家走去開始買石油股，都係比較啲穩陣啲嘅嘢。係啊，因為其實港股期間限定嘅，一年可能搏2個月。2個月就已經賺晒1年㗎啦。係啦。即係科技股嗰轉可能已經最高回報個空間已經完咗啊。因為唔打算係走去搏8至10% 正股㗎啦，唔打算做呢樣嘢㗎啦。所以調翻轉你不如就係我睇下883咯，我睇下啲電信股回落嚟有冇得買啦，或者就係你而家再去買內銀，唔係好開心喎，因為太高咯喎。咁但係如果要揀內地嘅資本相關嘢咧，其實內銀係點樣都好過內券。即係起碼收息都穩陣啲啦。係。咁美股方面咧，美股你有冇話有啲咩心水？有邊幾隻？即係科技七雄邊隻你會最睇好啊？如果跌到去咩位又可以留意下咁樣啦。七雄100蚊邊嘅 Nvidia 係要有嘅。係要有嘅，差唔多㗎咯喎，而家。差唔多㗎啦，即係。咁你即係等咗好耐，可能呢100蚊。係啦，中間180幾、130幾、130幾咁樣一路嚟。咁第一隻係佢，第二隻就係其實大家可能聽到好多次都係㗎啦，網絡安全股啊。因為今年你嗰個你其中一個發展嘅配套網絡安全股，而又相對估值唔係咁高嘅，佢哋都仍然係一個而家相對穩陣嘅。你見到佢跌落嚟咧，佢哋唔係真係跌好多嘅。係開個圖俾係啦。下先啦，先開 Nvidia 啦，先開 Nvidia 啦。咁而家呢個位，就好吸引。開始你見到周線嗰啲位咧，去翻一啲大嘅支持位嗰邊啦，100蚊邊啦。咁有冇機會100蚊邊開始去分住咧？因為其實佢本來都係講緊30倍 PE 唔夠，而佢喺咁多隻嘅七雄入邊，佢係差唔多最高增長嗰隻嚟㗎。都係睇佢頭㗎啦。都係睇佢頭㗎啦。咁而家就開始有啲其他公司話我哋自己整到啲 AI 芯片，咁但係佢出到嚟嗰份嘅業績會都講佢哋 background 其實冇停過產，冇停過訂單嘅，全部係咁飛入嚟嘅訂單。但係佢個增長始終比上年係慢咗嘅，呢一個就係事實。一定嘅，你冇可能下下 double 咁上冇嘅，因為你一間公司佢有一個估值講緊成2萬幾億嘅。即係升到某個位其實都會放慢。大家都會知，而係
唔係再去瘋狂地去高追博去再有 historical high，而係你博去到一個位，啲資金會留意翻佢哋，就相對上你去博高追係會容易好多。咁如果你要揀網絡安全股嘅，其實都係 PANW，真係相對上升得少，同估值唔係真係好貴，係啦。咁留意翻佢哋上一份嘅業績，基本上隻隻都唔差，隻隻都幾好嘅，係啦。咁有冇機會喺嗰個就算有經濟下行風險都好啦，佢哋會變成一個網絡嘅必需品，係啦。呢一樣嘢，即係你可以唔用電，你可以唔用咁多電，你可以唔用咁多其他嘅嘢，但係你一定要網絡安全。如果唔係，我一俾人攻擊我就拜拜啦，都會係呢一種諗法。明白。咁所以即係其實嚟緊都會睇翻，即係港股23,000去到24,000啦。係咩樣啦？係咩樣啦？跟住業績大家會唔會配合，然後再做翻啲嘅部署嘅？咁今日就好多謝即係 KO Sir 嘅時間啦，同我哋分享咗咁多股份同唔同嘅板塊同埋佢嘅投資心得嘅。咁我哋今日嘅 Chip Talk 就嚟到呢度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